星海提案同埋御龍山咧，就係呢個火炭站嘅地鐵盤嚟嘅。後面呢一度咧就係御龍山啦。咁地鐵盤嘅意義係在於咩咧？夠近啊嘛！嗱，呢條馬路後面已經係入口啦，已經係呢個位，呢個位睇唔睇到？呢個位就係地鐵站嘅入口啦。咁所以非常之近。咁今日我就帶你睇御龍山。呢個御龍山嘅大單位信和當年2008年嘅作品嚟嘅。而喺呢一個地鐵站嘅左右兩邊都有盤嘅嘛。嗱，黑色嗰個咧就2023年嘅任君主宅。如果你揀火炭站，無論你揀2023又好，揀2008都好，我都可以幫到你嘅。先睇呢一度，呢一個咧就係御龍山嘅外形啦。咁佢係一字排開嘅，好多單位都可以望到馬場景同埋城門河景。呢個主入口呢一度咧都非常之有氣派，搭咗個扶手梯上嚟平台先。呢度就平台啦，咁跟住我哋就去每一座嘅入口啦。大堂，每兩座共用一個大堂。出 lift 之後，我哋再睇下呢一個屋企出邊嘅大堂啦。呢一度咧就可以望到城門河以及係馬場嘅景色，景觀嚟講咧係冇得頂噶啦。我哋一齊欣賞一下呢個景。呢個位置咧係一個戶外嘅露台啦。咁露台呢個位就係望住咁靚嘅景色嚟嘅。翻去屋裏面都非常之正。你睇下呢一個超闊嘅客飯廳，正方形、長方形開積。由門口位望翻去咧，你就感受到呢個空間感。我要行過去咧，都要一段時間嘅。喺呢一度開始咧，已經望住個河景啊。所以如果你梳化擺喺呢個位咧，正。跟住落嚟咧，就要帶你睇一睇廚房啦。呢一度咧係佢嘅廚房啦，緊廚入邊有埋工人房嘅。廚房3個爐頭啊！當然有窗啦，呢邊咧就工人房啦。呢個工人房都非常之市正啊，因為呢個工人房咧上面係櫃，下邊係床。呢度就工人廁所啦，仲做咗趟門慳位添。出翻嚟我哋就睇一睇客飯廳啦。由呢一個角度又睇一睇啦。嗱，呢個角度就係我頭先講，如果你電視啊或者梳化擺呢邊咧，其實都係望正河景嘅，有山有河，同埋望到城門河嘅，同埋望到馬場嘅景色嘅。跟住我哋睇下啲房啦。喺講房嘅話咧，首先我哋睇一坐呢一個叫儲物室先。呢個儲物室咧就多用途嘅。咁因為佢冇窗啦，所以係做儲物室。咁但係佢係有冷氣嘅，即係如果你屋企有多幾個工人嘅話咧，其實瞓呢邊都得嘅，上面係有冷氣嘅呢一間。咁我哋再睇其他嘅房啦，有3間正常嘅睡房咧，正常 size 嘅睡房咧，係會望住城門河景同埋呢個馬場景，非常之靚嘅。又睇埋隔離房啦，其實2間細房咧個大細就差唔多。咁個窗有少少唔同啫，佢個窗喺呢邊，你窗喺呢邊，左右調轉咗。咁又睇下個景啦，都係冇嘢好挑剔㗎呢個景。喺屋企可以睇到跑馬㗎。咁而喺浴室方面咧，呢個咧就客人廁所嚟嘅，客廁都係做浴缸，非常之闊落。主人房咧就有自己嘅主人套房。嗱，主人套房喺呢一度啦。咁主人套房呢一度咧，亦都係做浴缸，有淋浴又有企缸。有企缸又有浴缸，非常之正嘅。主人房咧個景就更加靚啦，當然呢樣冇嘢好講，因為主人房個窗更加大，預留咗有呢一個衣櫃嘅位置俾你。嗱，主人房係做埋角窗，呢一邊都可以望到嘅，成個景俾你望晒。呢個景係值得單獨俾個鏡頭佢嘅。記得點讚關注哦！